係咪錄到聲㗎？嗯。我而家係怪談攝製隊，而貓前面呢個就係我哋嘅攝影師。你睇下呢度幾多草？攝影師喺前面。呢度幾多草？插嘢。究竟呢啲草真係識生長呢？定還是係靈異現象？冇人知道。你而家行緊上去啦，上邊就係一個巫師住緊嘅地方，叫飛雀降。據說呢個巫師係可以趁夜間飛出龜頭嚟突襲人哋。哇，好恐怖啊！好啊！哇，咩嚟㗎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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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啦，我哋繼續啦。頭先我哋攝影師見到一塊類似樹葉嘅物體，究竟佢真係樹葉啊，定還是係靈異現象呢？而家仲未有人解釋到俾我哋聽。好啦，上邊。OK。